媽媽要做嘢，冇咁快翻咯，知唔知啊？乖乖地，冇搞搞震，轉啲咁長得唔得？喂，仲有條菜未食喎，嚟啊，快啲食埋佢啦！食完老母要洗碗啦。喂。OK，come in啦，拜拜。喂，又係老虎精喎！上次嗰個聽眾咪就係打嚟話個孫俾老虎精追。係15分鐘左右。OK，好，拜拜。陳小姐係咪又係一覺瞓醒就好翻晒？正如你哋所見啦，我就係所有華人父母嘅噩夢，將所有嘢抌晒落去追夢，有理想冇政績，一事無成又唔肯屈服。只不過貧窮最大嘅魅力喺邊啊？就係令人無所不能做啊！如果我唔係佢嘅話，哇，好乖喎，好有耐性喎。唔係佢嘅話。唔係佢嘅話，大家咪就唔會做到不幸。你話係咪啊？說話。